鄭安庭議員。多謝主席，各位同事、各位官員，咁我都係追問翻一個問題：當我哋醫生有呢啲醫生嘅時候，佢哋去讀你嘅初階課程同埋進階課程之後呢，佢哋嘅考核係咪考翻你之前全科實習醫生嗰個開考個方式啊、計分方法啊？因為喺呢度我哋睇翻係普通市民會覺得你呢個課程係咪設計俾呢啲考唔到嘅人？咁啊設計俾考唔到嘅人，但係佢讀完呢個課程之後，佢係考翻你呢個計分方法啊，嗰個方式，令到佢哋可以完全又可以入翻我哋嘅醫院入邊，可以繼續為我哋市民服務。因為而家呢個課程就係俾我哋市民嘅感覺就係咪度身訂造俾呢啲人？但係俾呢啲人，佢係咪考翻之前嘅考試嘅佢哋咁嘅難度、咁嘅計分方法？因為喺呢方面呢，我哋都覺得可以釋解我哋市民嘅疑慮。多謝。